我哋3秒飛面嘅有獎遊戲，係啦，咁而家咧就未試嘅，咁我哋將咧半邊嘅藍米隱形注面膜咧就擺喺阿全嘅右手邊嘅面部啦，你睇下呢係咪未試過？需要噴水同埋3秒咧就會完成㗎咯喎。真心推介，好多謝你啊，最緊係啊，唔該曬。